嗱，我講到白蛋白，我最有發言權。前呢幾日我又感冒又咳，直播間啲朋友仔睇我直播都睇到啦，我就連續飲咗5日，咁我就真係呢個白蛋白真係幫到我。我冇去睇過醫生，我就食咗1日感冒藥嘅啫。咁啊之後我日日都係飲2支白蛋白，我係一次過飲2支嘅，唔分早晚嘅。咁啊咳又冇咗啦。咁啊，然後呢就感冒又冇咯，流鼻又冇咯，真係好好嘅白蛋白。你可以加埋個乜嘢啊？你加埋嗰支海參肽落去，你仲好啊，鞏固得。海參肽我就冇，我就係飲白蛋白，我每日2支，我一次過懟2支，我冇分早晚，咁樣快好多。你有冇俾佢哋睇睇？其實我哋乜嘢啊？我哋免疫力低嘅朋友仔，免疫力低嘅朋友仔咧，如果我哋飲一段時間，其實乜嘢萬惡都係因為我哋呢副衣服，我哋啲免疫力低啊，我哋呢間屋低啊，佢先至會冧嘅啫。如果我哋免疫力高咧，我哋所有嘅東西我哋都可以防禦。但係如果我哋低嘅咧，我哋只要啲唔好嘅嘢入侵到我哋嗰度咧，我哋就死鳩柒噶啦，真係死鳩柒噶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成個直播間都知道我感冒，個個都知道我感冒嘅行源。你感冒，因為我直播嘅時候感冒，啲聲音都聽得出嚟嘅。所以我嗱，依家咁啊，後面3日之後，啲人啊問你係咪好翻啊？聽把聲都冇啦。所以就係呢個白蛋白真係你哋要備貨，過年未必有貨。佢買嘅會平啲嘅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買2盒咧，佢會平幾多啊？2盒好似平每日出聲啊，妹。兩份嘅話6盒。你買2份嘅6盒咧，好似係平18蚊，18分。我唔係為咗賣貨而賣貨噶，我係為咗如果你話我咁啱得咁巧，我嘅免某疫某低某嘅，我就可以試下。咁你話我嘅免某疫某唔低嘅，我哋冇理由永遠都時運高嘅，我哋即係行得路多，總會有濕腳嘅時候嘅。櫻桃姐姐啊，我哋嘅櫻桃姐姐飲咗我哋嘅白蛋白1年啊，因為櫻桃姐姐咧，咁佢就身體有少少特殊，咁佢話佢自己嘅免疫力好低嘅，佢飲咗1年白蛋白，佢話好少感冒。你可以櫻桃姐姐可以上嚟分享下，真係好好。佢話我唔知道櫻桃姐喺唔喺度啊。3缸洗髮水同埋白蛋白我都拍咗啊，真係唔該晒小袁姐姐啊，我落去先啦。哦，好嘅，多謝晒你趙姐姐，你可以問下噶，我哋唔單止有好多人話呢個趙姐姐係咁樣啫，我點知其他啲係咪咁樣啊？但係你可以問下，除咗杏如，仲有邊個人試過我哋嘅白蛋白先嘅？我哋嘅白蛋白佢184蚊，你買2份嘅，即係買2份350蚊係咪？平咗18蚊。係，冇錯。係平咗18蚊啊！梁仔都長期飲開嘅，你睇下經常咧，就算佢哋出到去出差啊，我哋經常一齊接觸嘅。跟住咧，佢哋平時佢哋有感冒，但係梁仔基本上冇嘅。我有啊，我今年感過，因為我免疫力就太低啊。你睇下我幾時有俾你嫌棄嘅？你只要係如果你身邊如果我有感冒啊或者有咩病嘅話，你肯定嫌棄我。但係你睇下我幾時俾你嫌棄過？我點會嫌棄你咧？愛你都不切啦，係嘛？仲有就係呢次咧就係我自己嘅親身體驗啦，就由我家婆嗱。之前咧師傅啊、梁仔哋個個都知道啦，我去邊度我都話我奶奶又住院啊，我奶奶又住院啊。咁啊之前咁啊聽咗呢個白蛋白之後，我一直都即係俾佢飲，一直都俾佢飲。我自己係幫自己拍嘅，我都俾佢飲。嗱，依家我奶奶都冇停過白蛋白嘅，你睇下咁耐，我有冇話我奶奶住過院㗎？冇。直播間所有嘅朋友都知道我唔開播，我奶奶又住咗院，好煩啊！但係呢點樣啊？今年嚟佢先正係住過1次院。朱阿妹唔會啊，我係真係嘅，我係唔會嫌棄你嘅梁仔，我點會嫌棄你啫？你問下，你哋平時感冒冇某啊？我哋一齊要食飯啊，我都夾埋俾你食噶。你驚住係有其他人傳染嘅話，跟住你夾俾佢，叫佢你快啲食啊！我點會係咁樣咧？係咪啊？杏如，我會唔會做呢啲嘢啊？唔會。你師傅你都好多啦，之前你3幾日又咁，3幾日又咁，依家我都見你好耐都冇咁咯。個月都咁，之前呢啲人見到我嘅，每日都會生到個鼻哥紅抹抹，生到個鼻哥出晒血，生到鼻哥仆街大汗。就感冒，依家你咪好咗好多咯。我真係好，我其實真係好嘅。3歲，第一佢健康，佢安全，佢3歲以上嘅小朋友同埋放某化某療嘅人，佢都可以飲，而且佢係小分子。冇錯，小分子容易吸收。係，你平時咧飲落去嘅話咧，佢好快脆就可以吸收，再加上咧同埋你日常保健嘅話，1日1支就 OK 噶啦。咁如果好似